住就話問我可以點解決啊？聽有飛球降啊、晴降啊、重降啊呢啲咁嘅嘢。咁其實究竟呢啲係真實存在啊，定係其實嗰啲香港人啊、香港牌商啊做出嚟一個咩料嚟嘅咧？我解釋唔到嘅，你唔會食蟲噶嘛？就算你食蟲，食到落肚都死晒啦，係真係嘔翻出嚟食肉嘅。哇，咁都冇，就到依家。都係成身都係有濕疹喺度嘅，咁都係 keep 住食藥 keep 住復發咁樣樣，同埋佢係會每隔一段時間就走一個期。我哋講降頭之前啊，咁我想問下你，究竟點解會入呢一行咧？我見到前面有啲塔羅牌喎，呢個係咪你嘅強項咧？所以先會入呢一行。如果我喺呢一行入邊嘅話，其實最擅長一定係塔羅牌，但係最擅長嘅唔喺呢一度，反而係鋪頭度啦。咁係老史澤嘅嗰副神諭卡同埋濕婆神嘅神諭卡嘅，咁呢啲其實係比較普通嘅韋特塔羅，只不過係唔同款咯，即係可能呢個。大家睇到啊，呢個就唔講啦。呢個係貓貓啦，偏向直角少少嘅。但係呢兩副就普通嘅韋特塔羅咯。至於我點解入行，唔係廣告嚟㗎，等陣先呢啲係啦，冇得賣嘅我哋。究竟係咩契機令到你會想入呢一行？其實我冇刻意去特登想入行嘅。我自己一開頭啦，本身係朋友帶我去，咁貪得意想問下嘢嘅啫。當時係去第一間嘅時候，唔係我依家做緊嘅呢一間啦。咁跟住我覺得都幾準喎，咁但係就當過去傾偈咁樣樣咯，即係都未話真係好深入去了解泰國法科呢啲嘢嘅。咁再到後期少少啦，當時嘅男朋友有官非嘅時候咧，咁就係有一位朋友就帶咗我去依家呢一間嗰度啦。咁我就去問官非，都好少問自己嘅嘢，因為都冇乜特別。咁問官非其實基本上所有嘢都中晒嘅，直至去到單 case 完咗之後，佢由頭到尾所講嘅，無論可能最後嘅結果係點啊，所有嘢全部都係中嘅。咁喺我問官非嘅同時啦，咁同嗰個師傅傾偈嘅時候都有玩過下一啲小法術咁樣樣，因為第一次接觸真正玩法術啦。我去第一間嘅時候係冇嘅，即係純粹查事。到真係玩法術嘅時候，原來有能量嘅嘢係真係可能識得自己去轉圈啊，或者可能有得睇畫面啊，灌頂嘅時候係會有電流啊，呢啲都係我從來都冇接觸過嘅嘢，亦都我一開頭我唔信。咁但係當你試過之後，你會覺得你冇辦法用科學去解釋到，因為你點解灌頂會有電流先？點解會喐先？到依家我都唔知點樣去解釋，但係因為你睇人哋咁樣做，你可以覺得佢係造假。但係當你係俾人灌頂嗰個嘅時候，你冇得造假，我冇必要自己走去喐㗎嘛。我本身都唔相信呢一樣嘢，但係原來係真係會㗎咯。咁佢嗰個喐，你話灌頂其實係點樣樣嘅咧？即係你意思上神灌頂係點樣？係啊，你講到好似好神奇咁。我一開頭最先試咧就係實力架啦，咁佢本身係講緊人緣料，係放一啲比較口才啊、人緣啊咁樣樣嘅。因為我以前工作關係啦，做 sales 咁樣，咁佢用個面具吸落嚟，咁跟住我就要咁樣雙手合十，跟住合埋眼深呼吸啦，佢就會吸個面具落嚟。我亦都可以俾條片大家睇下嘅。咁你會見到佢對手係會自己好似雀仔咁樣飛啦，即係唔同嘅灌頂咧係會根據翻嗰個天神嘅。佢係啲乜嘢，同埋佢本身可能個性格而去喐動，即係可能澳洲即係老虎啦，老鼠嘅虎頭老鼠咧，佢就會係好似老虎咁樣去拍嘅。唔同天神佢喐動嗰個形態都係唔同嘅咯。哇！真係會喐得咁勁嘅咩？哇！咁樣睇完條片之後咧，我都想試下喎，真係。其實第一次就冇咁誇張嘅，點解片入邊嗰個會喐得咁勁？係因為可能佢哋本身自己有賜符啦，咁同埋佢哋係已經啲脈輪係通。我哋有時點解第一次灌頂通常一定係要老鼠灌頂？其實就係要開通翻我哋本身人嘅脈輪，先至會感受到嗰啲嘅能量，或者可能會喐動咯。咁唔知大家會唔會想知下咩叫能量，咩叫電流咧？我哋下一次可以揾一集嚟訪問下你嗰度。我哋入翻正題先，我哋今集咧就係講降頭嘅。咁我哋喺講降頭前，我想問一問啦，咁坊間咧其實都成日聽有飛球降啊、晴降啊、重降啊呢啲咁嘅嘢。咁其實究竟呢啲係真實存在啊，定係其實嗰啲香港人啊、香港牌商啊做出嚟一個咩料嚟嘅咧？絕對係真嘅，因為我哋本身自己駐場師傅咧，佢哋學法其實係揾老師集去學法嘅。咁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呢一方面嘅人咧，就對呢一個名都應該唔陌生㗎。咁佢有一條片係香港人揾去做採訪，咁佢就即場解重降嘅。咁佢見到嗰個被解降嘅嗰個人就嘔咗好多蟲出嚟。咁呢啲都係科學解釋唔到嘅，你唔會食蟲㗎嘛。就算你食蟲，食到落肚都死晒啦，係真係嘔翻出嚟食肉嘅。哇，咁都好恐怖喎！其實咁樣嘔翻出嚟仲食肉嘅話，同埋啦，咁啱啱講完有呢啲咁嘅降頭啦，咁其實仲有降頭嘅聽聞啊，都會有發燒啊、嘔啊、嗰啲咩發夢啊、俾鬼責啊呢啲咁嘅情況啦。咁其實點樣分呢啲係真係降頭嘅，定係其實係啲人嘅心理作用咧？其實你如果單憑發燒呢一樣嘢就好難斷定佢真係俾人落降頭嘅，咁你病每個人都有㗎嘛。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好長嘅一段時間，
不停發燒、食藥啊、睇醫生啊都補唔翻嘅時候，咁就有機會啦。又或者你哋可以自己去照鏡嘅時候睇下自己眼白嘅位置會唔會有黑點，有黑點都係一個比較容易即係自己線信喺屋企都可以睇到嘅一個症狀啦。咁但係你如果中晒呢兩樣啦，即係可能非常之黑仔啦，係咁俾鬼責啊、發惡夢啊，咁跟住對眼又有黑點嘅，咁你就可以即係嘗試去揾一間有信譽嘅門市去揾佢哋嘅駐場師傅去睇，究竟係咪真係俾人落咗降頭？咁我想問下，咁如果解咗降啦，咁我隻眼嗰個黑點係咪會消失咗嘅咧？冇錯，同埋落你降頭嘅嗰個人，當呢一個降頭真係俾人發現咗，到真係解咗嘅時候，其實落降嘅嗰個人係會絕對係會受反噬嘅，佢會所有嘢彈翻轉頭啦，甚至嗰個師傅都會受影響。咁不過如果佢揾嘅嗰個降頭師係好強法力嘅，咁可能對於佢嚟講就作用不大啦，即係呢個反噬，因為佢自己屋企一定會有護法㗎啦，所以最傷嘅都永遠都係落降頭嗰個人咯。咁大家應該要多啲留意下自己啲症狀啊。如果真係隻眼可能有黑點啊，或者長期都好唔舒服咧，就真係建議去揾一個師傅睇下咯。咁我哋今集最尾講埋啦。咁你有冇遇過啲可能比較特殊情況出現嘅客人，可能佢好急 call 啊，一定要好快啊，好緊急咁見師傅啊，又或者咩特別啲嘅情況比較難處理，已經遇過嘅咧？有試過嘅，一個女仔真係凌晨，我諗都3、4點，差唔多天光咯。其實我諗5、6點都有。佢就話佢去蒲，咁個場度就有個人無啦啦好似鬼上身咁樣樣，跟住就話問我可以點解決啊，或者可能會唔會有得依家呢個鐘數去見師傅咁樣。咁當然係冇啦，因為師傅都要瞓覺嘅，我哋就好難24小時，即係咁啱可能嗰日真係做嘢做到4、5點有人喺度，咁我哋都絕對歡迎嗰位善信上嚟。咁但係冇辦法，嗰日真係好不幸地冇啦。咁所以就唯有就我哋簡單教咗佢，因為嗰個善信自己本身有帶佛牌嘅，就叫咗佢用佢嗰塊佛牌去俾佢頂一頂住先。咁跟住到第2日我哋佛社開門嘅時候，再叫佢上嚟去處理咯。咁亦都有另一啲特別啲嘅例子，就係可能曾經有個女仔曾經請過一間屍油嘅，咁跟住嗰個人就教佢搽喺自己身上邊，佢就咁當然聽咗啦。咁因為佢作為一個唔識嘅客人，咁人哋賣嗰個人叫佢點做，佢就點做啦。咁佢都冇去考究過究竟可唔可以，咁就真係搽上身，就為咗可能挽回自己嗰個對象。咁的而且確係真係符合咗嘅，但係去到最後都係分開咗啦。咁佢就開始全身生濕疹啦，就到依家都係成身都係有濕疹喺度嘅，咁都係 keep 住食藥 keep 住復發咁樣樣，同埋佢係會每隔一段時間就走一個屋企人，即係走一個身邊。佢揾咗我哋之後咧，我哋又幫佢去沖花涼啦，又幫佢去換向啦，亦都有嘗試過幫佢追溯翻嗰個源頭嘅問題喺邊度。但係嗰間屍油就已經俾佢斷咗㗎啦。咁我哋揾唔到個根源問題，冇辦法就唯有幫佢沖花涼，幫佢練佛經，不斷咁回向翻俾嗰間屍油入邊嘅靈體啦。咁但係有時我覺得有啲可能個問題真係太過嚴峻，我哋好難一下子，因為佢係自己搽上身嘅，佢唔係自己嗨到啲靈體咁樣樣，而係佢自己去請咗呢一間嘢，而佢搽上身仲要抌咗佢，咁呢啲係我哋可以叫做係自己招惹翻嚟嘅因果啦。咁所以可能真係太過嚴峻，咁我哋幫佢沖過幾次花涼，佢每一次沖完都話覺得好咗好多，甚至乎佢身邊嘅朋友都話覺得佢面色好咗，但係慢慢就冇再上嚟咯，即係好自然地就已經冇再上嚟。就正如有啲善信會去一啲佛堂，又或者可能想去拜神之前都會撞車，或者可能好多阻滯上唔到嚟，呢啲就係嗰啲靈體或者冤親債主去擋住佢，唔俾佢上嚟，或者唔俾佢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咁所以我自己建議，如果你去呢一啲佛堂啊，呢啲拜神嘅地方，好多阻滯，佢亦都去唔到嘅話，就更加要應該逼自己上去咯，因為一定係有原因嘅。其實真係冇亂咁請啲屍油啊，成啊，又或者自己用嘅時候真係要自己諗一諗，其實係咪啱嘅咧？呢一樣嘢，同埋應該要揾一啲真嘅嘢啊，真實嘅師傅啊，先好去接觸好啲咯。冇錯。如果唔係就可大可小，同埋有啲嘢易請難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就可以講大家喺上一集最想知道古曼童嘅嘢，古曼童究竟係會害你定係會去幫你咧？我哋下一集講。